呢一隻碗我諗大家都好熟悉㗎啦，咁就係虛雲寺斜坡維修籌款嘅紀念碗嚟嘅。咁一共有1000隻，咁去到10月7號嘅時候呢，咁我哋就會開始呢，就將呢啲碗交俾你哋啦。咁只要呢10月7號你哋去到虛雲寺啦，咁嗰日呢，阿趙月師就會煮一餐嘅齋啦，就同大家一齊食嘅。咁你知道個寺嗰度呢，個環境係比較簡陋啲，佢得一個爐嘅啫，咁所以呢，就最多都係食豆腐炒豆腐、芽菜炒芽菜，冇諗住有咩好靚嘅齋菜就冇噶啦。咁啊最多呢，就趙月師整一個咖喱豆腐泡嘅啫，係咁多噶啦。咁但係呢，礙於冇任何碗碟供應啦，咁既然你哋都嚟到啦，咁所以呢，就結個緣啦，咁就會去攞一隻碗走嘅。咁你哋就算擺低10蚊作為呢個支持籌款都係可以嘅。咁大家記得咧就係10月7號啦，咁係中午嘅時間。咁詳情咧你睇下嗰個海報啦。咁嗰日咧我就無法奉陪啦，因為我咧就唔喺香港。咁但係咧希望大家咧就開開心心用呢一個細細嘅碗承載住無限嘅功德、無限嘅慈悲、無限嘅愛返屋企。咁仲有一件事咧要同大家公佈嘅咧就係開心嘅事嚟嘅，就係咧你知道有籌款啦，就一定有監管噶嘛。咁我咧就已經係虛雲寺嘅董事局入邊嘅成員啦，即係承擔法律責任嘅其中一位啦。咁幫佢哋搞手就做呢個籌款。咁但係我哋需要有人監督噶嘛。咁監督係一定係要獨立於呢個董事局嘅。咁呢個監督委員會咧，我哋而家就請咗2個重量級嘅成員啦。第一個咧就係李卓芬教授。咁佢咧就係香港大學一個教授啦，咁大家都好知道佢噶啦。咁再加埋咧就喺佛教界非常之有名嘅，好多大嘅城市咧都係一定有佢蹤影嘅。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學儒教授，學儒教授咧就係中文大學嘅，咁佢亦都係佛學系入邊嘅一個非常之頂尖嘅人物嚟嘅。咁佢亦都答應咗加入我哋董事局。咁我哋咧就仲有一啲咧測量界啊、建築界嘅朋友。咁到時佢哋嘅名單咧，我就等趙月師去公佈啦。咁暫時係咁啦，多謝大家。